大家好，麗姐今日又整艾翅啦。首先燒滾1鑊水，加100克花生油、50克鹼水、1匙經遮食用小蘇打，將洗乾淨的艾放落去焯水，一滾就撈上嚟了，大概2分鐘。用清水洗2次，剛好4斤艾，用打艾機打碎嘅。呢啲係打碎咗啲艾，1小碗清水。呢度係3斤紅糖，用細火煮溶啲糖佢。呢度係4斤艾，啲糖煮溶咗，倒啲艾落去。加100克花生油、50克鹼水保鮮又青綠。呢度係4斤糯米粉，先倒一半落去，攪勻佢煮熟。然後裝落去剩下嘅1半粉嗰度。用手快脆脆咁搓勻佢，柔軟又光滑咁就得啦。我今日做咗3個口味嘅，一個係芝麻花生糖，一個係肉鬆沙拉醬芝麻花生花旦末，一個係冇包餡嘅。就係咁搓成一隻一隻蒸熟，其實都幾好食嘅，唔要餡都幾好食，夠甜就幾好食噶啦。呢個餡料係我上次做嗰個艾翅做多咗嘅，今日用咗佢冇浪費。如果唔包餡就咁搓完碗扁就得㗎啦，好簡單。全部包好啦，蒸住2盤，啲小朋友食住先。水滾咗之後蒸佢13分鐘到15分鐘咁就得㗎啦。蒸好啦，哇幾靚，你睇下，香甜軟糯又青綠。好香啊！小朋友都好喜歡食啊！非常感謝大家嘅關注和支持。